中嘅我好似被塞入一條好窄嘅跑道，成績、排名、老師同父母嘅期待全部逼埋一齊。考得好，我先鬆一啖氣；考得差，就成個人跟住分數跌落去。老師嘅關心，我反而成日問自己係咪會令佢哋失望。朋友嘅疏遠，我會諗我係咪真係唔夠好。我最掛心嘅唔係感情，而係我要幾努力先至唔會辜負所有人，父母、老師，又或者係自己。嗰陣成日被灌輸要努力、要上進、要穩陣，我以為人生唔可以停，但好多時候我只係被推住走，只係勉強維持，唔好跌落去。高考完之後，我嚟咗香港讀大學。嗰陣我以為離開咗高考，人生會輕鬆啲，但香港俾我睇到嘅唔只係自由，仲有好真實嘅差距。有啲同學好似一早就有好多選擇，佢哋可以好自然咁試錯、計劃、出發，而我仲喺度學住點樣企穩。於是我努力學習，擴闊眼界，嘗試兼職，積累經驗。就咁日復一日，我慢慢發現原來世界真係好大，原來努力唔係為咗回應期待，而係帶我去更遠嘅地方。可能人生最難嘅未必係成為人哋眼中嘅成功者，而係喺差唔多嘅路入面找到自己嘅節奏。我想繼續行落去，帶住而家呢個慢慢學識同自己和解嘅我，去成為一個有自己選擇嘅人。